谁那天分手，你旅行像条绿色的手，顽固地种在眼睛一个，直到永久没。苏永康一连两场的红馆演唱会结束，李慈和中乐团合作唱得那两场，阿公自己都嫌不够喉啊。咁当然想做下去，但是我想做个乐团都不得闲，因为这个乐团其实很忙。他在做我之前，上即系开始排练我嗰十天之前，他哋啱喺东京同埋喺首尔演出过。咁之后下个星期他哋去希腊。咁你再揾翻佢哋咧，都要兜个圈，我谂等半年到咯。咁所以其实，不过我哋有样嘢可以做嘅，就系因为我哋最贵成本就系嗰啲谱，嗰啲乐谱其实成差唔多成两万蚊港元一份。咁你计一计，今晚我唱几首歌先？所以整個成本，製作成本是不會便宜過有二十個 dancers 和爆煙花各樣吊威亞的，全部是貴過曬。所以我們揸住啲譜，或者我們可以邀請不同地方的一啲中樂團去合作都不定，我有呢個打算。但是如果去啲國語地區的話，啲譜真係要由頭抄過曬，咁又是另外一條數嚟啦。阿公话唔知下次几时先至会再上红馆，所以呢次就带埋仔仔嚟一齐睇同埋影相留念啊！阿仔咪由前晚呢个 rehearsal 开始睇啦，因为我唔知佢嚟咗，我就知佢嚟咗。咁我老婆就俾咗个嗰啲 headphone 俾佢戴，即系惊佢嘈啦，就系因为冇坐满人就嘈啲噶嘛。佢就全程系咁掹我嚟，我老婆一帮我戴，就系咁掹我嚟。即係唔好阻住聽老豆聽唱歌咁樣，咁啊開心嘅，因為佢應該知道佢爸爸係做乜嘢，因為佢電視睇到我嘛。咁但係佢第一次喺台上面見到我同埋啊爹哋隔咁遠咁樣。